係，但係我就唔係因為我驚我突然之間衰咗一班啊！助拳係點會失手啊？唔好玩啦！即係萬一咧587耐咗少少，我得咁就要581褪一班 A4 一 P 褪一班，咁已經要10點到。我得手係差唔多。所以我預得係差唔多㗎啦。咁耐啊！係啊，100分鐘喎，8.2先上車，你去到地運嘅話，你已經10點㗎咯喎。A4 一 P 全程要90幾嘅。係啊。哇！冇咁碌車㗎。唔係啊，唔關事，唔關事。快都要80幾啊！我琴日 WhatsApp 同你講咗馬鞍山巡迴禮咯，你又冇當一回事。唔係啊，要留意展覽㗎，留意巡禮啊要。你唔想冇 IC 啊？係話 IC 點帶你90。你諗住咩夜晚？你係咪坐西沙灣啊？你係咪坐西沙灣嗰架？唔係啊。夜晚都冇西沙灣啊！西沙灣嗰架要82。西沙灣我已經坐過啦。西沙灣98嘅好似一陣得。係啊。你撇除咗10分鐘，撇除咗10分鐘未咩咯？18公里。90。因為本身西沙灣嗰架喺烏溪沙站都有定時點啊嘛，有7.8嘅定時點啊嘛。我睇咗啦，58公里，58公里冇可能冇90分鐘已經好快，好快。係啊。58公里，佢成同 EIA 一樣咁長。你諗下，我真係俾到100分鐘。EIA 快啲。係喎，茄子個目標係好早開喎。一隻走咗啦。好似係第一個嗰個輪系列嘅頭班車，咁佢係嗰啲咯。但係唔會8個字先嚟到中環嘅，如果8個字嚟到中環好誇張嘅。係。哇！幾分鐘啲蟹係出晒嚟啦！6點鐘預咗㗎啦。唔係啊，正常嗰啲客咧5點半開始跳出嚟。我差唔多次，我發啲蟹咧唔係6點，有2批啊，客頭有2批。係嘅，唔需要 OT 個批咯，唔需要 OT 個批就依家出現啦。要 OT 個批就挨到咗。幾正啊！我唔寫佢個總就係坑口北啊，佢個位真係唔係坑口北。嗱，佢嗰個總就係富力花園嚟嘅。係啊。其實點解唔可以入埋坑口北啫？係要爭啲，係要唔俾聖水入。係喎，地盤嚟啦。你拍街邊都得啦，冇所謂啦。係咯，唔係好抽。都係。當年960入灣仔碼頭嗰時都係拍街邊嘅。係。第一代都係啱啱嚟。喂，961嗰個站去睇，佢喺嗰個金紫荊獎隔離，佢唔係喺總站。唔係啊，佢喺總站。961係巴士。係真係總站。係，即係嗰位係佢嘅。會展新翼總站嚟嘅，佢嗰個位。以前271最爛仔添，咁講嘅話。271都係咁樣㗎。71最爛仔一定。拍廣東道。廣東道成條街271嗰時先最爛。嗰時依家咩事都係㗎。漢口爆 P 嘅特班。係啊。我想講928咧，佢中午其實佢夜晚嘅個時間咧，佢開好似8分出一班，跟住一嘢上100幾個928。落嚟香港仔食完之後翻上嚟度。哇！92先跌咗下個，以前冇咁少人。太耐。
仲唔理解咧？嗰啲水嗰啲九字頭咧，入中環嘅目的係做啲乜嘢？嗰啲狗字。即係你諗九七六嗰啲。以前咧，以前我都理解嘅。以前佢驚東區唔夠客，所以入中環揸執碟街嘅，但係而家唔使啦。你話976嗰啲冇代替服務咁咪算啦，由得佢。但係其他我真係唔知。即係你969C 嗰啲，你明明已經有969 boy 啊，96係咯，969 boy 967叉嗰啲全部可以做得晒。969就行翻入去啦。根本已經有代替服務，點解仲要入中環咧？俾加快行車速度嗰個。咁大部分啲人投訴佢成晚得唔得啊？你想做咩？星期四。今日成因為你想做咩啊？開會啊嘛，廣州。你同詹姆士講係問下詹姆士先。我就即係詹咪係詹姆士。我帶你嚟唔得嘅。唔係，我佢都唔係策劃人。咩啊？你都唔係策劃人。係啊，都唔係策劃人。我唔係策劃人。我啲龍哥唔係公子派嘅，咁但係咁都過。唔係詹姆士得先啦，詹姆士唔得都冇得講。啊，咁我之後再同佢講下咯。龍哥 Grad Din 啊嘛。唔係啊，幾時 Grad Din 啊？下個禮拜啊。我哋遲好多。你不嬲都係7月9。不過我連幾點鐘啊？確實位置都未有消息。佢就話嗰個日子啫。未有消息。唉，可能報唔到場。台長有冇收到嗰封信啊？冇。仲未收到 invitation。未。OK。喂，今年 DLKB 個 Grad Day 咧，應該要點都好過舊年，因為你舊年個 DLKB Grad Day 係撞正佢哋個咩晚宴啊嘛。啊，係啊。舊年嗰個 N 嗰個25週年晚宴啊嘛。上年係係啊 ，Grad Din 同 Grad Day 係同一日。唔係 Grad Din Grad Day。哦，週年嘅咩全咩熊貓酒店啊嘛。係啊，係同一日。係同一日。咁所以舊年咪冇講咯。但係今年就冇呢樣嘢啊嘛，所以今年 Grad Day 就應該有好鬆裕嘅時間俾大家影相。咪係。咁我都蒲下頭咯。你舊年 Grad Day 你都係蒲頭嘅啫。係因為我被逼要翻咋。咪咩咯？開690P 啦。咁我點都要同你翻張相嘅。690P 上大唔合格。合格。雖然有客。喂，冇理由你 grad 我唔出現會失禮咧。都係。即係食咗成年啦都。雅哥更加唔使講啦。係喎。喂，你打90咩？呢個咧，我就快幫佢搞鬼癲嘅呢個。好啊，90呢，但係其實去到對面海同X970都係，冇㗎，我以前如果翻9點嘅話係會搭X970。好啊，你905啊，仲要咁樣連住啊，哇！真係。唔係依家慢慢陰乾翻171P 咧，其實係做得翻X970個合量。即係卡咗X970最近升咗客嘅。升咗客㗎。哦，好啊。因為第一樣嘢，因為171P 減班啊嘛，同埋疏咗車。喂，930都唔掂。喂，930都唔掂。成50兜。930最主要係永安啊。搞得你哋問我係咪讀記利士街上啦？搞得你問我啦。
喺架車開出之後離我喺尖沙咀衝落嚟，我只要去嗰啲尖沙咀站衝落嚟，唔係衝鋒隊喎，唔需要做衝鋒隊添喎，係啊，已經過咗10分鐘。唔需要做衝鋒隊添。我哋上咗行，啊？上咗行。上咗啦。幾正。哦，係有啲嘢做。哦，你嗰一日喺成品嗰度買嗰本嚟？唔係啊，我有睇嗰本，哦。真係冇嘢做。你冇嘢做，係咁睇，係咁睇。冇嘢做咪學技能咯。我啲堂全部暑假先做，我堂全部暑。唔係，茄子話我茄子同我講唔好咁急啊。我問咗茄子，茄子話唔好咁急。你估我唔知咩？誒。嗰一日仲喺度同你行山。喂，但係茄子話咩唔咁急先？哇！佢叫我哋唔好咁快揾工同埋急住學嘢住，大把機會學。而家俾你放假，純粹放假，冇呢個之後冇呢個假期。我係嘅，不過取得個平衡咯。你冇嘢湊喎。但係其實大家諗深層，呢個假期已經過咗一半㗎喎。未過有排，未過一半。啱啱先開始。啱啱先開始啊，8月尾先完。放榜唔計。咁你中意咯，我都係嘅。正式係8月尾先完。都係嘅。7月中呃你喎，放榜係嚇你嘅啫。都係嘅。震撼彈嚟嘅，冇事。咁啊諗下，大家諗下7月做咩啦？7月應該多啲考察活動啦，要做。即係如果大家未聽 schedule 就，我哋個東涌考察係7月。要做啦。尤其係我同台長。係啊係啊。唉。同埋琴日一口氣計晒嗰啲10號波嗰啲分數咧，我都話其實大致上喺我哋嘅台，我哋呢個 scale so far 都係比較有效咁 discriminate， 即係個 discriminating power 係 OK 嘅。係啊。咁但係有啲位咧，我覺得要我計咗其實你有冇數位拍㗎？位拍？係啊。有啊 ，send 咗俾你啦。我唔記得咗。數千禧年打後嘅6次10號波我都 send 晒出嚟㗎。得。但係咯，但係。喂，你睇下11號。哇！你睇下11號。唔係，我記得11號下凡咧會留後。正常啊，嗰啲地方住咩人啊？揸電山。唔係啊，因為開單層啊，唔關事，開雙層會爆。係咯，不過講講位拍數晒，不過根本就講個總之天甲同埋韋森特咧都係得呢一個嘅5星嘅啫。係啊。只要位拍咧就好勉強，啱啱踩到86%，所以就5星啦。係啊。佢話。唔係天甲咧係掛波時間太短，因為掛波時間太短，跟住拉低咗個分。係啊，同埋冇乜暴雨警告喎。佢得黃雨啫嘛，仲有好短。係啊，所以咪蝕咗咯。不如位拍掛波時間長。天甲係喺對於香港嚟講係史上落得最少嘅10號波嚟，落雨落最少嘅10號波。係啊，反而咧嗌你去數下啲數下。但係以澳門嚟講就完全封咗佢。冇計，我哋 Hong Kong base 㗎嘛，睇你數咗先啦，數完繼續。係啦。但係琴晚黑雨唔合格嘅。哦，係啊。唔合格，唔應該掛。得2區啫嘛。紅雨都啱啱好嘅，唔應該掛紅雨。紅雨掛 acceptable 嘅，白雨就衝錯嘅。係啊。但其實皇后像廣場上
消息嘅。哦，嗱，我覺得好似呢份報告入邊咧，會將包括掛波時間啦、澳門嘅準則啦，同埋之前嗰啲減分制嗰度一次過寫晒。係係。都發現咗幾多位要執。當中最大嘅建議就係、將澳門測風站嗰6個嘅都要改。點樣改咧？就係我份報告會詳細講下。因為問題係澳門氣象局都係用呢6個。呢6個係啊。就淨係跨海大橋嗰6個。係啊。但係個問題係，淨係用跨海大橋嗰6個，咁因為我計落咧，喂澳門嗰份卷4同香港嘅卷3比，澳門係長年高分過香港，可以10幾20分都得。你諗下，但係你要諗下，當我用華南島呢個，佢可以隨時上180、190喎。但係問題就係澳門嗰幾條大橋不嬲都係長期可以好輕鬆過100嘅喎，100幾、140、150都得嘅喎。但係佢歷史記錄最多都係130㗎咋。咁但係所以我比盡㗎嘛，其實。但係問題就係澳門6個站都係咁高啊嘛。反而香港你除非你將嗰啲咩北角，主席30歲，你將嗰啲咩，佢未啊29啫嘛，差唔多都下個月嘅30。因為咧下個月30。係啊。諗下先，因為我係就咁用錄得嗰個風力減翻幾多就係對應嗰個分啊嘛，你可以喺嗰個位褪咯。即係你想我喐個 constant。你唔好喐嗰啲測風站，因為如果你一喐測風站嘅話咧，係成個跌好多。即係例如，就算你用大潭山，你天鴿嗰陣時候都係得80幾嘅啫，所以你都冇可能用到嘅。嗱，你一定會拉太多。咁一係咁，我喐個 constant。咁我唯有喐 constant。係你唯有喐 constant 㗎咋，即係你可能可以喐到減30，咁樣就差唔多。但係我再諗下點樣喐個 constant 先啦。係啊。或者可能分唔同嘅 case 嘅情況下，個 constant 要幾多？即係兩式 constant。可以。咁我再研究下。同埋其實你幾時會出台㗎？你呢份報告應該都就嚟復季，都好密集喎，下個月開始。即係你目標幾時要出街㗎？我冇咁嘅諗法嘅其實。係 internal use 㗎。暫時係 internal use 咯。哦。即係其實我哋要試咗1年先得㗎。嚇？1年？因為我哋要試。數啊！等陣先。因應嗰啲颱風再調整㗎嘛，你要。哦。係啊，到時先至可以出到街嘅。哇 ，OK。得啦，我再慢慢搞啦。係啊。或者仲有時間，我試下叫得啦，再諗下先。我哋係咪都要搞？
十？ 53， 53。我諗嘅得過百，應該過百。我哋仲有灣仔同銅鑼灣，係會過百。嘅嗰啲客艙。690S 呢個方向我第一次坐。我未坐另一個方向。哇！早飯好癲爽。我係上凡佢開波冇耐，佢得4個班次嗰個年代都做。啊！嗰時我開波黑冚㗎嘛，舊灣仔警署。社交技巧、專注力、執行力、言語及職業治療、一站式訓練服務。老坑老想18個。哇！台長你望下右邊嗰幅廣告咯，等陣。邊幅？綠色字，綠底白我字。就見到。哇！好符合小弟嘅需要。小巴公路到間28S 要全日雙向風。你黐孖㗎？ 28S 全日雙向風。咩啊？廿東樂道有全日巴士線，有大低。佢好適應啦，做唔係啊！佢話適應咧，放學爆炸，咩渣咧？要等6架車喎。咁咪上課日服務咯。但係你要記得今日咧呢個60啊！哇！睇下先。唔係全部都我哋嘅，啲人嚟嘅呢個。我有冇坐過603A？咩？冇坐過603A。冇嘢好睇喎。臭死！佢讀史個位都唔係好多客坐。分鐘？北角啊？北角啊！係多。啊係喎603。我以為你講603A 嘅。603A 啊，603A。知唔知點解冇？你應該好簡單嘅，道理好簡單，好蟹合理。合理。我坐教主啊！坐教咗油塘住。你油塘你落北角，你一定係坐舊轉嘅。所以轉教主先係轉廿四。所以咧，下凡咧嗰3條線咧喺灣仔咧大運線就會係咁搶客嘅。如果咧603P 同3要搶咗之後咧，603係會抽啲嘅，唔係抽啲嘅，呢個嚟184。168。我而家講過啊，而家咧觀塘山4部，唔係4部，3部，68、619、601，排第1係619，排第2係68，601排第3嘅，輸咗啦已經。603唔啱先。 601已經輸啊603唔啱先。 603唔啱先，獨立係難嘅。有晒呢個故事。正路咧619X係好行過601㗎，但係咧我計過，如果呢個全部咧加埋咧，佢5條線加埋咧，平均每班車都上到96。係，601P都唔差。嚇601P都唔差。 601P 都好癲爽，會頂站嘅601P。唔係啊，其實600當初諗住 hea 做嘅，係見呢班鱷魚咧，佢見你頂閘啲鱷魚喺度嘈先，喺度寫嘢加班嘅。認真做嘢。係啊，認真做。以前一開幾班咧 hea 運吉算㗎，唔撚做啦以前。係咯，但係唔知點解開613咯。咩啊？唔
知點解開613。咩？613係鬥氣。唔係613當初咧鬥氣嘅。係鬥氣嘅啫，招標嘅。鬥氣。咩啊？之後咧九巴之衰嘅，即係話去中環啊嘛。當初佢點樣水你去中環咧？就係叫你坐叫你坐613，然後落東水轉603。傻咗咩？唔係啊，但係當你藍田山嗰啲，你一定已經坐咗上603，你613嗰啲，你得翻秀茂坪。唔關事。藍田山嗰啲有去東區嗰啲獨立。有獨立㗎，但係嗰度唔多。支撐唔到全日嘅喎。唔係啊，佢鬥氣啊，佢理得你叫下鬥氣嘅咋。唔係啊，一早就講過安泰再加保大夠客，佢唔信啊嘛。而家佢信，而家咪信。講好多次啊，係唔聽，死唔聽。其實佢哋其實安泰要多謝安北嘅，冇安北冇呢條線嘅。冇安北咧過20年都唔開，冇安北嘅唔開，以後冇裝人貨啦，要多謝佢。仲要安北係 hea 住幾百，不過啲人用腳投票。你睇，即係我講過埋銅鑼灣，我會企人㗎啦。唔係開始企啦。係有老伯咧，搶得翻教住佢哋啲客嘅。上翻嚟，搶得翻嘅。我哋到開車時間開車後27分鐘。其實咧601咧，佢係真係跌咗嘅，真係跌咗1-2成嘅。但係唔係好影響咧，就唔係嘅。但係601跌嗰啲咧，就唔太影響佢條線。拋錢，但係佢疏咗車嘅疏咗車咗。其實601同68嘅重疊位其實都係得寶達啫嘛。唔關事。以前啲人係點咧？以前咧，我應該問你，68搶咗601啲乜嘢？我而家終於知點解。藍田咯。唔關事，藍田係搭單嘅。主要搶下秀茂坪嗰啲客。係啊，收輝樓，好勁啊！收輝樓，係啊，有冇錯收輝樓？係。其實如果我個餅咧，600係打601㗎，我塊餅嚟㗎。第一係619塊餅一定打嘅，一定會打。之後到600，之後601。我問過。唔係話601唔得，之後一定湊咗啦。問過其實我朋友咧，有雙發去坐600㗎。係啊。知就係講咩？上個車。唔係正常咧，安泰已經上50個，已經每條村50個，唔係兩條村夾埋50個，兩條村夾埋再加安北已經頂晒個。因為安北開始入伙，頂晒嘅。狀元至愛喎。邊個？我呢個睇唔到。邪嘅。你識到個科喎？健康及生命科學啊？唔係。所以咧，619X都跌咗下，都跌咗少少，因為佢都係快嘅話，同以前619X食埋安泰啲客㗎，而家唔使。而家唔使啦。安達都有機會。啲人如果咧，安達臣啲人點咧？如果安達臣去嗰區冇直車咧，就會落順秀嘅。叫600X要開，600X要開。600X開係因為佢做翻頂站，頂站唔開嘅。但真係太誇張。係太誇張，真係好誇張，做手法。做翻一班800嚟啦。當初係咩600做唔起呀？冇行啊！呢啲快快。咩啊？韋吉話繁忙時間搞掂
一半全日啦。唔係啊，佢知多下㗎，佢知多下㗎，但係佢唔當初死都唔肯全日嘅，係啲喺度叫嘅，係啊，啲喺唔叫佢唔全日嘅。但係佢全日咗之後，佢先原來有得做非凡到得啦，好啦，算你啦，我唔做啦，唔同你鬥氣啦，乖咗㗎，乖咗㗎。其實要開到5點鐘。咩啊？6點啊，6點啊。啲人話6:01小半全日，但5唔得㗎。其實要開到5點嘅落班。啊？落班又開到5點。落班要開到5點。係啊，唔係你學796P 嗰個服務時間差唔多。係啊。但係升得最快嗰間，升得好快。然之後你又然之後咧揾雞追排到，原來咧安達臣啲人想要嘅唔係出黃金，係過海。所以攞3日有做，3日有做，雖然好多，雖然好多，但係啲人發覺係要過海，儲諗下喎，儲咗10年先開。我見619嗰條橋好長，我見619嗰條好長。 619合理啊，合理。有搞嘅。因為佢勁過600嘅619。或者可能落嘅 X 嚟嘅。唔係，其實咧收輝樓個道理好簡單。不過問題係，你估下如果619同215X係一條新路線，你覺得咧會唔會做到咁勁？如果619同215X係條新路線咧，係做唔起嘅。靠口碑嘅。喂，唔係喎，靠口碑同草喂，條隊唔係619喎，條隊係673。3 OK 嘅。 673都 OK 嘅。呢個位嘅。 673主要係銅鑼同埋灣仔東消防黃景橋會展過後啊，係嗰啲。中環始終都冇乜行太快啦，加咗。但係銅鑼灣671都 OK 嘅。 671咧，我自己同佢講啦。衰喺下面一度。咩？我自己同佢講㗎，671唔可以再行得跑啦，天發街直出㗎啦。係興發街出，唔可以再行得跑。佢唔應該行，唔知點解要行？唔知點解要行？咩啊？唔知係做乜？係要飛走啊！係要飛走。佢要飛走先多翻啲客。佢興發街直出緊671。期間唔係全部，即係九龍東去南區唔係全部坐6車嘅。同埋佢個班次好好笑㗎，佢7點幾尾班車。知咩事啊？7點幾之後冇車。點解671粒7點幾冇車啊！係啊，之後冇車，知咩事啊？唔係啊，佢本身嘅服務時間都係咁嘅，唔知點解啊！由開線到依家個服務時間都係一樣。係啊，唔理解。8點3尾班㗎，星期日就7點9。係啊，唔知點解。其實現場。不過咩叫飛不跑？飛不跑？唔係我試過坐過尾班㗎啦，671係真係可以湊到個點嘅，永遠都係靠99之下翻落去，真係要靠99之下。嗱，如果我係巴士公司會點做咧？我會將671行到300咁，整個300嘅九龍東行，不過唔行不跑。然後咧，鴨脷洲呢站咧就繁忙時間。係。因為有教住，正有教住。如果我餅解咧，佢行香港仔同鴨脷洲係應該香港仔先嘅。香港仔一定係。唔係啊！你鴨脷洲你咪671，唔係671叉咯。係，但我想靠677站。啊。係啦，然後係巴士公司671叉開回程。咪就係直接出東朗，跟住停景隆街就上到香順咯。係啊，應該咁行嘅應該。其實行銅鑼灣都多，幾多去啊？要直出定要？即係學翻去程咁樣。即係要671。香水跟住東順。其實要671X 嗰種行法。係啊。所以咪見到671X
人班嘛一定。咁唔咧，嘅我話香港仔開行百富林道，跟住 Con U 直出。其實馬嚟唔係黃竹坑遊客，黃竹坑遊客。唔係我記過啦。馬嚟其實東區遊客，馬嚟係觀塘遊客嘅。得你諗下點解啊？紅 van 香港仔去觀塘嗰架車俾人 cut 晒，就係因為冇行過。唔係成個客嘅。依家咪俾人水咗33叉轉到19㗎啦。唔係啊，講過好多次南區咧，九龍東係最 hea 㗎，知咩事？有客嚟㗎，唔係有客簡單，多客嘅，多嘅，有幾煩事。其實數碼港唔開合理喎。南區去觀塘藍田嘅車係最差。但係馬嚟有嘛？馬嚟有。我聽人講過開條九龍東去堅尼地城嗰架就1萬水啦。好啊，衝一陣。你見緊嚟咩事？凡事都唔掂啦，好似坐監佢咩啊？俾人擺佢上台取消啦嘛，取消真係唔入價啫。取消下凡。係會幾多啊？唔使等。好。應該110㗎，應該企人嘅呢班人。所以我明嘅區議員要灌輸嘅，但康城呢啲咧係好有趣㗎，嗰啲係好極端嘅，天水圍咁樣㗎。做小總結啦，做總結。幾多人上鋪啊？行咗37分鐘，上客人數111個，落咗1個。好啊，得嘅。180，進步咗好多。進步咗。應該企人嘅，早飯會留口㗎。早飯一加密咗好多。早飯開9點。係我如果唔係做唔到又做唔掂。搞唔掂。死啊！我哋呢個角度喺啱啱好影到嗰日。好慢㗎，6分鐘一班嘅，6分鐘一班嘅，仲密過603。康城最知道603咩事啊嘛？唔係佢同603聯合啊，聯合6分鐘嘅上，聯合開6分鐘嘅，有幾鐘同一時過你。但係佢好犀利喎，落翻嚟 S 可以做到9點先尾。相反 OK，但係咧，佢好似天水圍啊，我成日有個叫天水圍現象嘅，咩叫天水圍現象咧？就係過咗上晝之後咧，啲客會直裝嘅，係啊，天水圍係咁嘅。係啊。天水圍食客量，即係非凡好臭，但凡事嗌爆嘅，好極端。所以 A28F 傳入唔到啊。係啦，係凡事限定。康城機盤咧就係出旺角，同埋呢一個尖沙咀，出九龍為主，就夠啦。嗱，你見呢邊？咪你見到㗎，沙
咪同你講咗中秋節咧，唔係塞西隧係塞大隧咯，89度啊，2個鐘頭啊，上次咪同你講咗，咁你673秒，要坐673秒。冇錯。上次就係我哋失算咗啊，今年要改籌。係喎，我真呢個例牌啦，唔使講例牌啦，正常。Google Map 睇唔係啊，Google Map 呢個例牌啦，係啊例牌啦。正常呢度咧係咪要15個鐘啊？正常咧再誇張啲咧，呢度珠海海應該有7個。今日咁輕騎，正路再珠海海。正路係咪塞半個鐘？使3個字嚟，塞3個字。3個字。
嗰個咩嗰個茶果嶺，呢個 T2啊嘛。係啊，但係冇車，有冇車咁樣行到去？唔知咧冇喎。誒即刻，咦係喎，呢度變咗做30。我想講，如果觀塘線咧直過去咧，69唔入嘅。攞9係收皮嘅。唔係，如果觀塘線咧仲用緊千禧年代嗰個藍咧就站後備行車隧道嗰個收皮，可以收嘢咯。其實攞9而家賣我教主，但係啲人照錯咧係因為咧佢要開燈咪就走㗎，你成日開疏車。佢今日時間開咁慢，同埋有就腳，佢因為就腳先可以有啲多客嘅啫。當你全日開20至25嘅時候，冇客㗎，做唔到啦，做唔起。641咪咁，641咪示範多啲。其實641快過619喎，其實有做。觀塘中環得啦，但係61後面嗰度唔得啊嘛，啟德嗰度夠唔到你。啟德咧，唔係啟程又有屯馬，然後你知唔知啟業唔得？天才啦，你要俾人坐紅隧線啦。係，啟住紅隧線，2條咯，你撞得你行出101都得啦。你喺 Boston 就唔會坐佢啦。所以佢得翻觀塘同南景咯，但係嗰度咧你有疏車，啲人唔等你，啲人唔巴你，咁咪冇咯，咪臭。但係你加埋藍田落去喎，你已經。但係又取消唔到喎，又點都有啲考慮。我621仲臭，嚇621仲廢。621咧，其實咧下排都有50個嘅，50個嘅相反都 OK，相反。而家上環睇唔到就OK，但係企到少少，差咗啊！但係個線差咗，老化，真係老化咁樣。唔係621係一啲係少數喺香港咧，仲可以穿白色過海，然後咧仲認得住嗰啲老細嘅。其實呢家都唔算穿白，有下九唔算。翻去就搞唔掂。嚟講成速旺角咧，都係星期全日做巴士全。尖沙咀先全日啊。係啦。你有冇拍過高嶺道嗰個 QQ 嗰個特班？我知咩嚟？有冇個 QQ 嗰個特班？有冇坐過？有冇坐過嗰個司機㗎？QQ 嗰個司機。我帶你坐，好正我多數行上去。係啊，嗰條係全港最短嘅司機。學叫喎。你知唔知QQ 架司機咧1分鐘行晒啦，即係你等都未坐落車啊！但係收3、4蚊。係啊，你要坐一架咧，等都未坐就落車少。佢仲開幾排嘅，佢仲一架一車走天涯，全條線用一架車啊，一架司機，即係嗰個司機壞咗就冇車。同埋 QQ 啲人自己識行上去。呢部機冇好多嘅，係你會 send 俾你 send 俾。幫助。俾張飛先。我試過喺將南花灣大橋踩單車，我都試過喺度行啦，幾正。由呢度行條其實頸好爽啊！呢度行條頸你都好快啫嘛，其實。係啊。話錯緊。
半寸嚟計，半寸又唔得。但218係慢，唔係180嗰啲法咧，唔得㗎，中間唔得嘅，唔掰㗎，唔掰嘅，唔係唔可以用暗密室嗰套。係啊，我就我香港795除非2987學1635飛，係啊，除非飛但咩嘛？大巴係有天橋恐懼症啊嘛。係啊，唔知點解㗎，唔知點解佢驚飛橋冇限嘅。飛橋加快速度，你估過其實？係9巴驚嘅，係900驚㗎，唔知咩事㗎，佢驚嘅。突破本身你把口。我想講795其實應該要康城站做總站，日出康城做總站，唔應該入工業村呃比數嗰啲嘢，擺到其他比數。唔係佢應該咧，我講好多次，佢應該試下咧，逆向工業村咧開1-2班，試一試睇工業村有冇限，佢要開㗎。係啊，依家790準備做呢樣嘢。跟住入埋消防救護學院。係，你要試下有冇限，要試下要開啊，要開。你唔係諗住坐呢架？坐呢架啊2個鐘先翻到蘇澳。2個鐘啊！坐呢架，就係咯。要㗎，要1-2班試下㗎。最衝得過衝。290呢條可以揀。其實應該係呢幾棟嘅，同埋進型，係啦，但係嗰架先係做進型㗎嘛。係啦，呢個3啊。 113。佢始終呢個位行入教主有啲講，或者呢啲嘢，呢啲仲要係呢啲行佢有講嘅，有講。係啊，咁入翻新街咧，去環島路咧，教住啱嘢。係教主打。百德新街去到啱啱嗰個站幾耐？謙神3個字啫嘛。咪睇睇。百德新街去到啱啱嗰個站百德新街去到領都24分鐘。 24分鐘，教主唔得，教主唔得，教主唔得。呢條經咧等車書喎，做咩幾係你行？點解你行8個字你要。 要8個字咧？呢個方國山位6941時半全一。睇下幾天可唔可以拆咗可能？而家教住幾耐啊？幾耐？教主28。肯定唔止30㗎。 30仲計行路，佢都行過嚟喎，計行呢度。唔係即係康城站，上海康城站都要入下。行出嚟夾埋上落運40喺度，就啦。你要上咩？但係應該坑口嘅話應該會輸。平手。係。如果銅鑼灣係平手，雖然坑口有啲客㗎，啲20-30個。20-30個，有㗎有㗎。唔係冇㗎，唔係
假設如果佢香港直出嘅話咧，應該有30零個，劇嘅。唔係啊，我想諗嘅，我覺得係應該將軍澳都有一種咧，佢上一再加天津嗰度咧直出咧，村巴毛咧應該夠開動夠全。誒落到康城就啱啱好1個鐘。客艙嚟㗎。而家時間7點正，康城站。797咧，呢個有咁神奇嘅。唔係797咧，我試過坐3個半鐘，繁忙時間 OK。繁忙時間做到有3個半鐘一程。然之後咧，佢翻到嚟會點咧？797會甩班1個鐘。其實已經好靚㗎啦，我唔強求，好靚。好啦，依家係7點01分，我哋喺日出康城落咗86個。最多人落呢個站，係客艙嚟嘅。係落咗28個。咁咁都仲有差唔多20個、20幾個，有啲。唔係睇埋清水灣半島先。先冇望，先冇攞得唔多。清半啲人咧，有啲行過去做工作。不過中環會輸教主嘅，中環會輸教主，呢個真係會輸。但係啲人都會一齊過，其實唔影響。唔影響，貪一齊過。如果唔急，係咪先？成日唔急，上環可以半個鐘，半個鐘。所以點解咧？上發603唔得？依家去嗰個去中環碼頭，點解去中環碼頭冇唔得？去過海，南，我哋叫南行過海咧，就通行為主，係啦。北行翻市區咧，消遣。就消遣加通勤。所以603咧，夜晚翻南平兜邊。係啦。銅鑼灣咧，通常咧佢都係坐翻教主嘅啫。
都係佢自己唔唱。好多佛都好好聽。係啊，佢自己唔生性，不斷再進。298叉嘅服務時間同16叉係差唔多。但係唔係㗎，16叉咧，佢半全日呃你㗎，M 唔明我講咩？呃你㗎個半全日。你知唔知16叉咧個半全日有幾多班車？你點總共？黐線，佢1個鐘一班。你知唔知咧？佢個半全日計埋得7班車嘅。係啊係啊。但係有時啲嘢都呃你嘅，佢唔係開1個鐘頭嘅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佢一開頭真係開1個鐘㗎。而家然之後佢後尾咧，佢啲醒啊，即係黐線咁樣，出廣告開1個鐘嘅價，不如唔好開啊嘛。雖然佢一乖樣，佢開半個鐘嘅價，偷偷地開半個鐘。然之後咧，佢下唔係啊，你睇下嗰個表列啦，佢以前冇㗎，佢表列而家咧，佢表列而家你熟下，我開片。剩低20日去嗱香港。去程冇啊，但係回程咧有呢嚿嘢㗎，以前冇呢嚿嘢㗎，以前冇呢個嘢㗎，視乎情況，咩叫視乎情況就開半個鐘㗎。我有搭開16卡嘅其實。然後咧，佢以前唔識做嘅，以前咧16叉啲開車時間咧係同16號一齊開㗎嘛，結果啲人咧係唔識16X㗎。而家九巴醒啦，咧就係16叉會俾佢開先，如果同時間開嘅話，係會16叉開先，一定擺喺前面先。你係16叉要宣傳多啲。係啊 ，PR 做嘅。 16叉係同16P 同時間咁樣去加強服務㗎嘛。唔係，不過16P 算啦。16P 就取消啦。哇！真係好恐怖啊！依家。你知唔知694藍田有個功能啊？呢694咧，你知我係做咩嘅？我俾人放嗰啲西灣有啲人咧住安德安泰嘅，自己翻咩嘅？我694我試過搭到去張水，跟住咧頂唔上去轉796X。你知唔知694藍田有另外一個功能㗎？自己翻咩嘅？嚇？唔係，自己填咗一個啫。係放佢自己有一個功能嘅，係回程先有，翻出去先有一個功能。藍田山翻西灣河炒機唔唔係啊，回程啊，翻將軍澳有一個功能。佢做翻以前983M個功能嘅，係藍田翻寶林係有呢個功能。我93M。一陣我先去。今日難得冇狗屎啊！今日難得冇狗屎。啲事去邊？走晒。你而家嘅廣州就係咁就好啦。本身93M 唔係話咩循環線，但係依家睇落去好似唔循環線嘅循環線嚟㗎嘛。93M 係歷史原因拉下拉到 K 型咁嘅。係啊，但係佢話就話係循環線。而家93M 變翻學士啦，校巴嚟。係啊。不過好笑喎，啲人唔係咁坐藍田喎，分斬幾橛嘅喎，即係將軍澳區內下環區內下嘅喎，但係幾佢係係咩？佢係彩明將軍澳嗰啲去寶林落藍田，藍田上翻寶林。唔係，仲有佢執213M 啲雞，係啦。係啊。所以佢早飯取消唔到，因為硬係有啲學生取消唔到，佢好想取消啊，佢想斬佢，但係斬唔到。
你不如喺度啦，反正都難話。但係你都係諗住湊到嘅啫，湊到。你都唔生咗喎？你啱啱先問啊，已經講唔切啦。拍緊啊嘛。我都未拍過九龍班一次，因為啱啱拍嗰陣時拍成包個。單劇話唔好睇嘅地方。係啊，將軍澳都 OK 嘅，天水圍一唔好搞喎，唔使預我。將軍澳都 OK 嘅。咩咧坑口寶林都有啲巴士站啊。嚟到呢個以前係迴旋處嘅十字路口。其實要取消南黃線。咩啊？啊？你取消南黃線？咩啊？取消南黃11X有得做。哦。取消南黃11X，關咩事？11X 啊，10南黃喎，10X。係啊。點解咧？唔關事，都搶到啲客㗎嘛。搶唔到。唔關事，兩排係佢淨係不過都已經夠咗。南黃係做啟田、平田同德田，即係最下邊再下邊嗰幾條嗰啲村嗰度好舊㗎啦，唔係啊，嗰度如果冇蜥蜴咧，要開條船入去旺角嘅，但係一有蜥蜴就算啦。其實加快先要速度，加快先要速度，要去寶能啊，疏寶能。而家係加快 S 傳嚟嘅，唔知開唔開我做乜嘢？加快 A 啊嘛。